新冠疫情開始緩和，但係情緒低潮持續醞釀，有機會隨時爆發。自己確咗診之後，俾人當異類啦。明明大家都知你係冇事嘅，但係大家都會防住你咁樣咯。不幸全家都確診，至親因為咁而離世，既自責又遺憾。喪親嘅悲痛比新冠病毒更加煎熬。咁爹哋走嘅時候，我係喺二線隔離病房，最後一面去見佢亦都做唔到啦。唔使擔心，知唔知道？唔識晒。單親媽媽既要照顧個女嘅起居飲食，又要擔心手停口停，每日心身俱疲。緊張，隻手會有汗啦，半夜就瞓下又醒下，瞓下醒下，同埋唞氣唔會好順啊。疫情持續2年幾，點樣先至可以收拾心情，走出疫症陰霾呢？26歲嘅阿蔡喺3月初第5波疫情高峰時期感染咗新冠肺炎，當時每日有幾萬人受到感染。佢話自己嘅病情好嚴重，頭暈頭痛之外，又咳又發燒，唔係一般傷風感冒咁簡單。一開始發燒發到40度，咁跟住非常之辛苦，個人真係行路都行唔穩。我真係爭啲暈咗喺馬路中間，係啦，咁就真係好辛苦嘅，都幾嚴重下嘅咳。除咗受到病毒煎熬，阿蔡仲覺得自己孤立無援，因為當時嘅資訊好混亂，好多求助熱線都打唔通，又安排唔到佢入住隔離設施，只可以喺屋企隔離，令到佢內心非常不安。心情真係好唔開心嘅，個感覺就係非常之無助啦。其實我好渴望可以有啲人可以解釋俾我聽，其實係咩一回事？比如包括嗰啲居安抗疫啊，嗰啲政策係點樣樣啦。喺染疫之後嘅第6日，阿蔡已經轉為陰性，但係好返之後一直都有後遺症，就係成日都咳。周圍嘅人嘅眼光令佢好唔自在，覺得好似俾人標籤咗咁。因為我咳得好嚴重，咁到即係甚至而家即係成個月之後啦，即係差唔多過咗1個月咁樣啦，都 keep 住係咁咳。咁咳係一個COVID 嘅症狀嚟㗎嘛。平時咧其實一出街你咳嘅話，你基本上都見到有啲人望住你，又或者避開你，大家都會有一個好歧視嘅眼神。成日都係咁咳，搞到同事都怕咗佢。阿蔡覺得好無辜，明明自己已經好返，唔會再傳染俾人，但係無論同事定係上司都唔理解，負面情緒不斷湧現，搞到自己成日都好唔開心。其實我第2個禮拜之後我就返咗去啦，咁坐低喺自己個位度啦，跟住見到其他同事咧喺我行過嘅路嘅時候已經喺度噴緊消毒酒精，係啦，咁即係會覺得即係自己明明已經跟足指引啦，其實都 negative 咗啦。情緒低潮一觸即發，阿蔡唯有同相熟嘅社工吐下苦水。不過而家都辭咗職咯，係。但係你幾時辭職㗎？其實我算唔算喺電話同佢講咧？其實我都有諗過，即係喺屋企休息下咁樣咯。之後我係再下個禮拜1同佢遞紙嘅。林文基同阿蔡已經識咗3年。當時阿蔡因為學業壓力，被診斷患上焦慮症，甚至唔肯返學，最後轉介咗俾社工跟進。焦慮症嘅人其實係比較多一啲緊張同埋擔心嘅情緒出現嘅，咁亦都好容易係將件事會去災難化咁樣。咁阿蔡正正就係面對疫情嘅時候呢，會出現呢啲嘅情況，而呢啲情況都影響咗佢日常生活同埋工作上邊嘅嘢。唔少人感染咗新冠肺炎之後，出現或多或少嘅後遺症。
阿蔡就因為成日都咳，好驚自己個肺有事。好彩照咗肺之後，發現冇花到，可以放低心頭大石。但係對於未來，佢依然感到迷茫，唔知出路喺邊。其實未來即係大家都睇唔到疫情可能幾時完咯，大家都好希望完嘅一刻嚟臨。咁但係到而家都好似灰蒙蒙咁樣，冇乜方向咁樣咯。咁我自己其實都冇乜方向。港大防止自殺研究中心嘅數據顯示，港人自殺風險指數攀升，首次達到極高嘅警戒線。而上個月一份有關疫情下嘅精神健康調查，亦都發現有近一半嘅受訪者出現輕至到重度嘅抑鬱。香港人嘅精神同情緒健康令人關注。爹哋係揸船啦，咁所以細個都好多機會係坐船，尤其是可能佢揸嘅船，我哋就會落去坐咁樣咯。而家坐翻喺度嘅時候，就諗翻起當時啦，爹哋着住制服船主嗰個樣啦。Christine 嘅爸爸媽媽已經90幾歲，佢哋一家人喺2020年7月，即係本港第3波疫情期間感染新冠肺炎。爸爸之後仲因為咁而離世。Christine 悲痛嘅心情一直未能夠平復。因為爹哋媽咪年紀都係大啦，咁收到醫院嘅醫生電話就係叫我哋有心理準備。最尾爹哋係因為發燒啦，同埋去到個肺嘅情況有啲花啦，口氣嘅問題啦，咁係咯，到最尾就走咗。Christine 一邊承受喪親之痛，一邊抵受疾病嘅煎熬。當時佢嘅病情唔輕，又發燒又肚屙，需要隔離治療。而令佢最覺得遺憾嘅係，唔可以喺佢爸爸最後嘅日子陪伴佢，甚至唔能夠參與爸爸嘅身後事。爹哋走嘅時候，我係喺2線隔離病房，咁嗰刻好痛心啦。呢個當然係好無奈同埋好無助，連最後一面去見佢亦都做唔到啦，探都探唔到啦。嗰陣時好多謝唔同醫院嘅幫忙啦，咁佢哋都可以安排我哋嘅視像。咁我好記得係朝頭早，醫院打嚟就話爸爸好似都唞氣嗰度唔係好好，咁就嗰刻係由視像睇住佢個情況，直到佢心跳停頓。一連串嘅打擊令到 Christine 有失眠，又冇胃口食嘢，前後瘦咗10幾磅。就算好返之後，佢都只係想收埋自己，唔想面對任何人。佢明白要走出悲痛，其中一個方法就係要坦白面對自己嘅情緒。呢一日，佢就同社工 Heidi 分享當時嘅感受。咁喺嗰刻，我係唔能夠送佢落去十字車嗰度。咁我係曾經有自責過。咁到而家嗰種唔能夠送係點嘅？嗰種心情係當爸爸好似最需要我嘅時候，我唔喺佢身邊。咁呢個都係一個痛啊。係。原來令到 Christine 一直耿耿於懷嘅係佢怪責自己唔可以喺爸爸最需要嘅時候陪住佢。Christine 一直唔夠膽睇返爸爸嘅遺物，擔心再次牽動埋藏喺心底嘅傷痛。不過佢今日都鼓起勇氣同 Heidi 分享。因為爹哋咧有呢個認知障礙啦，咁其實我就係特登咧係安排咗一啲功課咧，就俾佢每日去做，分別係一啲寫嘅字啦。我應該係呢半年度，我先至叫做真係可以好再睇得翻爹哋以前嘅舊照啦，或者一啲回憶。咁以前睇嘅時候，其實好逃避去睇翻爹哋嘅舊照，唔想再觸碰到嗰個傷心事。經過1年幾
Christine 終於喺爸爸離世嘅傷痛中慢慢走出嚟，但係佢估唔到又要面對第5波疫情。今次疫情比起第3波更加嚴重。Christine 好擔心，如果媽媽今次又中招，可能會步爸爸嘅後塵，結果焦慮不安嘅情緒再次出現。因為媽媽年紀大啦，咁始終都咁，所以同埋今次嘅第5波係個傳染力都係會高啲啦，咁都有一定嘅擔心。我就會喺我自己嘅防疫工作啦，會做得更加強啲啦。我諗成個疫情領悟到就係原來無常呢2個字係真嘅，好多嘢你真係控制唔到。咁珍惜現在啦，珍惜你嘅屋企人啦。Christine 由細到大都好中意渡海小輪，因為過咗身嘅爸爸以前係揸渡海小輪。每次見到維港中航行嘅渡輪，佢都會懷緬過往同爸爸開心嘅日子。佢亦都希望其他嘅喪親者可以早日走出陰霾。爹哋，我好愛你，老豆好掛住你。你放心，我哋會好好咁照顧媽媽，好好咁生活，你唔使擔心我哋。多謝你一路以嚟嘅養育之恩。疫情回落，中小學已經回復上課安排。作為單親媽媽嘅美心喺疫情高峰時期，既要擔心15歲嘅女卓琳嘅學業追唔上，又要照顧佢嘅起居飲食，每日忙到唔停手，連一刻喘息嘅空間都冇。以前都叫做有大半晝啦咁而家就即係好似貼身24小時好似保安形式咁樣就照顧下女啦。咁一早起身啦，搽洗面去上堂啦，我整早餐啦。早餐之後睇時間啦，食完啦喎，咁上下到11、2點，差唔多1點，整晏晝飯啦。兩母女都已經打咗3針，但係個女自細身體唔算好，時不時都有小病痛。美心好驚兩母女會受到感染，所以佢哋有時連喺屋企都要戴住口罩，避免互相感染。有陣時屋企室內嘅咁間唔中，譬如話知道自己有啲唔舒服，咁啊自己或者其他我哋都會戴下口罩。唔知㗎嘛大家，咁我話不如阿女可以唔戴我戴，有陣時輪住嚟你戴我唔戴啊。我以前就攬住嘅，哇玩到好密嘅，而家就唔係啦，冇啦，即係而家要隔一隔距離。安心啲咯。受到疫情影響，做開散工嘅美心收入大減，但係一頭家樣樣嘢都要用錢，所以佢都好彷徨，唔知點算好。我屬於叫做自僱形式嘅，即係佢哋可以叫炒散工作，咁啊做下啲清潔啊，同下小朋友補下習啊嗰啲咁樣嘅。咁而家冇啦，要全部提紮。你唔可以唔交租噶嘛，即係你水電煤啦，你都要用噶嘛，唔可以話慳住。美心嘅老公幾年前因為交通意外不幸身亡，自此佢要母兼父職，身心承受唔少嘅壓力。近年佢開始慢慢走出傷痛，但係估唔到疫情持續2年幾，既要擔心收入唔夠用，又要驚唔知幾時會染疫，情緒越繃越緊。半夜就瞓下又醒下，瞓下醒下，咁呢啲都係一個症狀，同埋唞氣唔會好順啊，即係唞氣出嚟，即係好似有啲壓迫感咁樣咯。啲時間同埋唔夠用啊，好趕，其實係夠嘅，但係做咗出嚟好似唔夠用咁，成日好似覺得哎呀好快過啲時間，點咧？點算咧？有呢啲咁嘅感覺。你想知啊？唔使擔心，知唔知道？面色晒乖嚇，聽到。
媽媽情緒緊張，連帶囡囡卓琳都變得焦慮，有時會突然情緒失控。呢個時候，媽媽就係卓琳最大嘅依靠。卓琳擔心自己嘅學業追唔上進度，所以佢做完學校嘅功課，仲會主動上視像補習班。你一個星期補幾多日習啊？補3日。多唔多功課做？多，用1至2個鐘。聽到少少嘢，我未做，或者今日要交一樣功課，我未交唔到啊，咁佢就開始搣手指。見到佢多，我隻手指好地地，我話爛啦，佢又好緊張咯。有陣時係搣嘴咯，咁樣搣到啲嘴皮爛晒。緊張嘅情緒仲會影響卓琳嘅身體。每逢考試前後或者多功課做嘅日子，佢腸胃都好易唔舒服，時不時都會胃痛。雖然已經照過胃鏡，冇咩大問題，但係而家每日都要食胃藥。呢度痛完就到呢度輪住嚟痛啦。有陣時食嘢佢都好擔心，因為我食嘢會已經唔同咗嘅。以前食到嘅喎，有陣時食1碗半碗，即係而家食少咗喎，咁都會有影響佢食嘢嘅情況㗎。喺疫情期間，為咗減少感染嘅機會，卓琳少咗出街，情緒又冇得宣泄。呢2年，媽媽發現個女間中有一啲特殊嘅舉止。會不斷咁執嘢咯，譬如啲筆咁樣擺筆筒，正常筆筒咯，佢唔係支搭到齊，唔俾佢斜出嚟都唔得。譬如執嘢，我執好啦牌啊，我覺得 OK 喎，唔係全部拎晒出嚟再執過，執到佢覺得齊整為止咁樣咯。我出去啦，開啦，我而家出去嚇。自從爸爸過咗身，卓琳變得更加依賴媽媽。而家成日都要媽媽喺身邊陪住佢。如果媽媽唔喺身邊，佢會焦慮不安。卓琳唔會一個人出街，佢成日都驚見唔到媽媽。有陣時落街買啲嘢，我話行一行開，你翻幾時翻啊？你快啲翻嚟喎，一陣間好咯喎。咁佢就一落街冇幾耐，好驚我行開就唔會翻嚟。有臨床心理學家話，卓琳而家嘅情況好大可能係創傷後遺症嘅表現。喪親對於一個家庭係沉痛嘅打擊。當時媽媽美心嘅情緒已經非常低落，同時要面對生活嘅巨大轉變，未必能夠適當處理卓琳嘅不安。加上新冠疫情爆發，令到兩母女嘅情緒更加焦慮。咁到現在啦，即係呢個就會變成一個更大嘅焦慮，而呢個焦慮再配合埋喺呢個 Covid 嘅即係呢個氣氛底下咧，其實就會將佢加劇咗。江偉賢話：近月新接收嘅情緒求助個案係2019年疫情發生之前嘅2.5倍，反映呢2年疫情期間，好多人已經心力交瘁，精神壓力不斷累積。唔少人已經去到情緒崩潰邊緣。有啲人可能係焦慮啦，有啲人可能係好傷心啦。知道就係情緒係好正常，每個人都可以有情緒。OK， 我哋需要做嘅咧就係只係留一個好嘅空間咧，去俾自己去可以平復落嚟。今日變身㗎，咁得㗎。疫情餘波未了。美心兩母女分別承受唔少嘅壓力，好彩佢哋有自己一套嘅解壓方法。美心會盡量抽時間陪女女一齊玩，一嚟可以增進親子感情，二嚟係一個宣泄壓力嘅渠道。咁平時咧做完晒功課冇嘢搞嘅時間，咁我哋就會將嗰啲儲咗啲扭蛋嗰啲或者盒呢啲咧就擺喺你自己中意個位嗰度，又咁可以揾到成日嘅，落放鬆啲個人。卓琳細個學過跳舞，仲識得1字馬。美心同個女有壓力嘅時候，就會喺屋企一齊做運動，出一身汗之後，所有負面嘅情緒都好似可以一掃而空。兩母女最期待嘅就係疫情盡快過去，可以回復返正常生活，雨過天晴。
有時韞喺屋企咧，個人好焗啊，好悶啊咁樣，落嚟唞下新鮮空氣，望下啲樹啊，個人都輕鬆啲、開心啲咁樣咯。今日雖然個天氣咁，嚟緊都可能想會出太陽㗎啦，好快㗎啦，好快有太陽啊，我哋可以行遠啲㗎啦，周圍玩下嗰啲咁樣咯。曾經感染新冠肺炎嘅阿蔡，亦都摸索緊走出情緒低谷嘅方法。佢辭咗職之後，壓力少咗好多。而家除咗睇西醫，仲會睇埋中醫調理身體，希望唔會再係咁咳，後遺症亦都可以盡快消失。呢段時間自己會喺屋企休息唞下之外，就喺屋企可能揾下 part time 啊咁樣。咁之後可能真係好翻晒咁樣，先會揾翻 full time 嚟做咯。